第四類咧就係官非是非。嗱，好多人都驚呢個官非是非嘅。咁是非咧就先，如果我哋用避嘅角度咧，就係我哋唔好去講咁多閒言閒語先，即係嗰啲咩放風水物件嗰啲咧，我哋今日唔講。咁官非是非，我哋可以點認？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同官符有關嘅，即係官符白虎啊、咩指背啊，即係讀背脊嗰啲咁嘅星咧，就係有關嘅。你可以係背脊，真係俾人讀下背脊先，聽落去好好笑，但係 work 嘅 OK。因為好多時咧指背星咧喺某啲嘅疾病宮咧，亦都真係可以代表背脊痛㗎，推拿啊，即係嗰啲督背脊。第二，例如啦，有拖欠嘅罰款啦，你可以去喺嗰一年你還咗啲錢，又或者有啲法律上面嘅嘢，你一路都冇點處理嘅，你去一去呢一年去處理下法律嘅嘢。其實仲有好多方法，不過唔方便喺呢一度講啫，即係因為 YouTube 就係你知㗎啦。咁有啲識我嘅人已經知道係點認㗎啦。咁亦都可以去揾律師去傾下偈啦，或者甚至乎咧可以 volunteer 旁聽一啲官司，到一到嗰啲高等法院啊，我哋叫到一到官門。咁啊當然啦，唔係叫你去警局，係唔係就去警局入邊點樣去搞啲嘢咁啊？唔係咁樣嘅，有證件係舊咗嘅，要重新申請過嘅，去一啲叫官方嘅嘢都得嘅。咁亦都有人咧係因為官非是非星咧，喺嗰一年去就攞翻啲所謂嘅一官半職咧，大老闆去做啲咩什麼政協就有用咯。嗰年乜嘢官非都冇，即係好似做官咁嘛。咁同政府有合作得唔得咧？都得，都可以嘅。嗰啲咩俾人針對啊、找上麻煩啊，即係嗰啲乜嘢啦。咁係好難去避免嘅。咁例如係同人有錢銀瓜葛啊，咩嗰樣嘢咧？當然啦，唔需要人哋去追你嘅，你追人哋錢都得嘅。即係假設有人欠咗你好耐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個師傅話你今年容易有一啲叫口舌是非嘅，你的確係可以追下人哋錢嘅。即係如果人哋爭你錢嘅話，或者係人哋唔着嘅，你可以去出一封信俾人哋，咁其實係 OK。記住所有嘢咧，唔好亂嚟，即係要 make sense 嘅。我哋唔係要害人，一定係要你好我好大家好，即係盡量係咁樣。但係就唔係話你一定係咪要捱打咁樣咯。